不過老豆，琴日你嗰條視頻啊火咗啊，好多人都話你評論嗰個雞，有好多人仲要鬧你喎，喺私信嗰度，你點睇啊？呢個正常嘅，其實咧好多網友都好正常嘅同我互動，叫我話得閒，喂你講得咁好啊，不如人整隻雞試下啦咁。係咯，喂咁事不宜遲。但係冇辦法啦，鹹師傅真係唔得閒啦，要整月餅啊。其實浸雞好簡單嘅啫，幾樣嘢做好啲細節就 O K 噶啦。都係事不宜遲，我做翻個餅先啦，都係。咁你而家喺度整緊咩嘢？嗱，我今日咧就整一個欖仁豆沙嘅餡，大家都睇到啦。我哋嘅欖仁豆沙咧就肯定蓮香樓嘅，仲有睇啲欖仁啦。首先咧，先攤開佢先，呢個做底嘅，嗱冇花假噶啦，真係咁多欖仁落去㗎。哇！呢個欖仁都唔少喎。所以唔少咯，1斤豆沙2兩欖仁，所以冇得走雞㗎啦。唔好太重手呢個時候，太重手咧啲欖仁會碎嘅。用摺疊嘅手法，摺疊嘅時候咧真係要慢慢摺啦。好多人都話：喂，你攞咁多欖仁，喂唔使錢㗎。我哋對啲朋友負責㗎嘛，偷工減料嗰啲嘢我哋唔做嘅，切7、8次到啦，咁啊差唔多㗎啦。師傅係咪稱錯㗎？咁多欖仁㗎喂？係咯，多到離曬譜啊！啲欖仁，原來咁先係咁先至係真正嘅，真係按足個比例去做嘅。嗱，欖仁豆沙咧個餡就撈好咗啦。我切開俾大家睇睇，中間每個地方都有欖仁嘅，好均勻嘅。想食嘅朋友記得點讚關注譚師傅啊！